我真係覺得好黐線，真係冇諗過會夾到呢隻烤叫味，係唔同嘅，我覺得。你睇下烤叫味大隻到，佢佔咗我4分一個夾翻嚟，佢仲要係實的的咧，壓縮唔到，黐線勁大隻。呢隻熊貓正係正在佢好軟熟嘅，超得意嘅佢。我覺得佢仲靚過喺上野動物園入邊嗰啲熊貓公仔，係咪好正啊？呢隻豬我完全理解唔到，冇啦啦夾隻豬做乜鬼啊 Toy Story 嘅豬，小熊維尼我都明，我夾緊呢隻，諗住夾隻俾我老母，跟住佢一嘢整隻咁乸大隻喎，我真係拗晒。全家福，全家福。呢個好似差唔多 pose 咁，係啊。但係真係日本夾係唔知好似有個魔力定點樣？因為夾到啊嘛，小火龍啊，係兩隻唔同表情嘅，留意翻，但係兩隻都唔係你夾到嘅。唉，嗱呢隻梗鬼就我自己夾到。我都冇要夾，兩個係咁夾過嚟。仲有呢個，呢個係扭嘅。呢個扭嘅咩？夾㗎，呢個肯定係夾。夾嘅咩？夾㗎。勾齊夾。呢兩隻都係我自己夾到嘅。呢隻吉利蛋係你喺我隔離夾都夾唔到，我就喺你隔離夾咗出嚟。我而家係夾緊唔知咩，唔記得咗。跟住之後皮皮都係我夾到，仲要我冇諗過夾到，因為我入咗個幣之後先發現原來佢係兩爪嗰啲爪啊。呢度好似冇嘢係我夾。呢個啊，無端臨尾最尾一日整隻咁嘅蜜蜂 Musagi 咁大隻，搞到要塞喺我背囊嗰度。我夾到啲嘢都係塞晒俾隔離人。然之後我哋去咗Daiso買咗一堆假痛袋，諗住可以即係喺屋企裝下，唔使封塵，因為太多公仔。唔知係見佢5蚊咁平。係啊，5蚊個咋。跟住呢個咧好正，呢個係喺科學館買㗎。係啊，因為我中意恐龍啦，咁佢呢個咧係唔知點樣加啲粉啊、水啊，跟住合成咗咧就會變咗呢啲咁樣嘅景。你扭咗個扭呢個星球啦，咦，仲要磁石嚟嘅。見到佢有磁力。跟住咧，我覺得最開心係呢一個扣，呢個係一隻恐龍。跟住後邊刻咗名，唔知影唔影到？影到啊！刻咗名，刻咗日期。我就係喺呢個科學館嗰度扭咗一化石咯。佢係有個沙子入邊俾你打磨咧，可以打磨到呢個咁樣嘅樣咯。呢個係鯨魚嚟㗎。係鯨魚，一發入嚟。水族館我扭咗企鵝就係佢係可以上年。你整咗個樽。佢係可以一個樽咧係440 yen，跟住你就入邊佢有啲好多整成唔同動物嘅粒粒啦，其實係類似擦膠咁嘅質地嘅。咁你可以自己塞落去咧，塞多塞少又冇所謂嘅，只要冚到蓋就 O K 噶啦。咁你都可以塞你中意嗰啲咯，所以我都揀咗啲企鵝啊、魚啊咁樣咯。係啊，類似嗰啲海豹、北極熊咁樣，就好幾得意嘅都。其實都冇乜買太多嘢，買咗啲卡套啊，買呢啲針啊。跟住抽卡冇太廢就掉晒啦，有啲水軍嘅呢個唔知喎，大家有玩入曲啦，我都唔玩。呢個就你係幫人買㗎啦。跟住門口就扭咗，因為要散紙包嘛，如果扭第二個都係百變怪。咁抽卡咧就係後尾就去咗嗰啲卡鋪就抽嗰啲福袋同埋撳機咯。咁呢兩張係想 keep 嘅咯。因為嗰部機咧，全部我都 OK 中意，所以咧，原來總共 total 扭咗4隻，即係我爭嗰個小刺蛋係冇中到之後，你睇下雙奶先啦，呢個小鮮奶啦，綿綿泡芙啦，最後終於中咗我嘅皮寶寶，但係呢一隻皮寶寶好似唔係喺 Pokemon Center 扭，喺出面嗰啲扭蛋機度扭到。呢隻烤叫味好似係都係喺 Pokemon Center 買。呢個都幾得意，佢兩隻牙仔係突出嚟，又可以攞嚟抽去打地。呢個袋都係扭蛋，同嗰個百變怪錢包係同一個系列嘅。我搜羅到嘅蛋黃糕好似得咁多，呢個就 Samuel 嗰度買嘅啦，係一隻好靚嘅蛋黃糕公仔。因為個鎖匙扣係喺 Samuel Cafe 有嘅，呢一個都係喺某一間 Samuel 嘅鋪頭。跟住見到有呢一隻磁石，都唔係間間有喎，跟住就即刻買咗啦。
然之後呢一個正啊，簡直係圓夢啊！呢個係金蛋黃神啊，超正啊！跟住呢個係 Daiso 嗰度，竟然佢唔係擺埋喺 Samuel 嗰個系列嘅喎，無端端自己喺個筷子度有個蛋黃哥筷子，都係110 yen，所以即刻買。呢個係攞嚟可以裝下啲飛啊、機票啊咁樣咯。呢個就喺一個玩具店嗰啲中古品嗰度買翻嚟。呢個都係唔係間間見到噶，咁啱見到即刻俾我立咗啦。蛋黃哥嘅環保袋，呢包唔記得幾錢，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呢啲乜鬼嘢嚟㗎？110 yen。大家 follow 我哋嘅 shorts 就會見到開包嘅意思。即係日本嘅機咧，原來係有得咁樣打直出嘅呢啲杯墊，幾過癮，好似300 yen、400 yen，唔記得啦。我就係買咗呢個 Bakery 系列啊。呢一隻就純粹一隻公仔，就冇鎖匙扣嘅。呢個咧係有埋個即係個可以打開一個零錢包，同埋有得扣住。我通常咧就會扣住喺個袋度裝AirPod。跟住公仔就真正買咗呢隻魔法少女系列，連埋佢個專務袋一齊買啊！本身都諗過要唔要買埋個袋，但係真係買埋個袋靚好多。唔買埋啦，人一世買一世，你仲要原價買，唔使食炒喎。跟住你就係買咗呢兩隻啦。係呢個咧就係喺我唔記得佢話係嗰個咩 store 話嗰個係friend 話我作自己個爸爸個公仔 crossover 翻嘅，係啊，即係呢隻嘢。因為有個同事都好中意 Usagi 啊嘛，買呢個特別版俾佢咯，話係呢嗰度先限定，咁不如買咯。咁我就自己好中意龍嘅，所以我就買呢隻啦，仲入埋呢個 Daiso 嘅翻版痛袋咯。呢隻龍仔係真係幾正，幾過癮。呢個係 Usagi 好大嘅毛，唔記得幾錢。呢個就喺雷門淺草寺隔離嘅一個清水觀音堂嗰度買咗3粒。你呢個係特別版。係啊，因為見到嗰度啲樹係真係好有靈氣，所以跟住聽到原來呢個係用嗰度啲木去整嘅，跟住我就其實我望之前都已經覺得呢個好有 feel， 跟住聽埋用嗰度嗰啲樹木整就即刻買咗。然之後我就買咗呢兩個就係普通少少嘅御守啦。佢係有個盒裝住，同埋佢係一個比較大嘅御守咁樣。佢有嗰啲木味喎。係啊，咁呢個就買俾屋企人嘅。好誇張，其實係咪誇張呢？其實唔係好誇張啫。其實我已經盡量喺有限嘅篋嗰度。我真係好想食。呢個係機場買嘅。快啲拍完我要食。咁跟住就係呢個，我都唔知咩嚟㗎，好似話咩成日見到呢啲 limited 就係話我哋係咩啊咩成田 limited 喎，咁咪買下咯。跟住呢個好似係開心果味嘅雪糕。朱古力啊，咩雪糕啊？啊，朱古力，咁佢又話係嗰度限定啊，又買咯。咁跟住就有個傻佬話咩呢個偏苦味嘅，係嗰度先嗰個位先有。但係傻佬本人係冇食過。咁呢個就係普通版咯。正常朱古力薯片。咁就會即係攞翻公司俾同事食，跟住攞一盒俾屋企咁咯。所以我都唔係買得太多嘢食，同埋可以望一望呢個。我都見你買咗我就唔買啦。呢兩個都係喺上野嗰個車站出面嘅一個手信店嗰度買，應該係啲野菜乾咁樣咯，即係唔係水果乾，係野菜乾咁。我覺得好似都唔係好貴嘅。呢個係機場買咗個，因為我發現我哋最後冇喺，其實最吸引好似係淺草嗰邊，雷門淺草嗰邊。不過我哋就冇買到，因為落雨又點咁樣，跟住就喺機場買咗一包。呢個係喺水族館嘅買，呢個係水瀨應該係，其實就純粹幾得意，同埋唔係好貴，好似10幾蚊啫，就咁樣。喺呢個 Daiso 就手刮咗啲5蚊嘅嘢食咯，呢啲咁樣一包包。零件都係呢啲耳筒啊。係啊 Daiso 咧買好離奇地買咗好多嘢，你冇啲買咗洗衣袋啊。係因為全部都係100 yen。買咗絲襪。黐線咧，整單車啲扭扭碌角匙，跟住又買咗呢啲咁樣咁無聊嘅嘢。唔無聊㗎，綁好啲線咯。然之後我喺 Daiso 見到有啲飾物都幾抵，因為都係100 yen咁樣咯。啲耳環唔平過淘寶。呢個 Donkey 買咯，見到好似幾好食咋。同埋 Donkey 我買咗呢個
蒟蒻其實香港759都有，但係未好似冇見過風水梨味。其實我都分享唔晒咁多嘢食啊，都係喺機場執啲啊，見到啲靚嘅手信碟就執啲，覺得個篋塞得落嘅話就盡量帶多啲嘢翻嚟。只能夠講我冇預計自己會拎咁多嘢翻嚟嘅，即係佢有啲鋪頭同香港嘅價錢都差唔多，但係有啲就會感覺就好似平啲咁。我都 expect 我係呢一個模式嘅，我都不嬲旅行都唔係買太多嘢嘅，我都係見我自己中意或者想要嘅先買。譬如我係買咗衫，因為我話要買衫啊嘛。公仔其實我真係冇夾過，你見我淨係得粒壽司係用下咁咯。我係夾到傻咗。咁扭蛋譬如 Mon Hun 呢啲咧，咁我中意 Mon Hun 系列啊嘛，因為呢啲可能大家睇唔到啦。因為要砌。係啊，咁砌咗先啦。咁但係呢啲咧，我喺香港想扭咧，40-50蚊一飛啊，仲要係冇㗎。其實喺嗰度咧都有好多機係扭晒，不過周圍狂行啊嘛，跟住見到呢部有，跟住扭好似係500 yen 咯，即係25蚊咯，平一倍。跟住我忍唔到，即係扭咗幾嘢。我係扭蛋多咯，夾公仔都係唔係太多，都係復仇比較多嘅公仔，即係塞翻啲嘢俾人用。夾公仔我都多。咁跟住我喺香港唔夾公仔嘅。喺 Centre 買又真係平太多啊！即係你用個原價去買咧，譬如呢個好似係100幾 yen 啫喎。唔係一粒100幾，3粒呢個好似300幾，好似500幾。總之10幾定20幾蚊㗎咋，黐線！你呢啲邊度買到呢啲啊？呢啲卡套咧，原來原價買咁 Q 平，800幾 yen。我都係買實用型多啲咯，我會理解到啲人點解去日本掃嘢咯，即係因為真係平好多嘛。因為喺香港可能你當10算、11、2算咁樣計。同埋即係當你真係攞住夾到啲咁大隻公仔，真係好正，又要攞熊貓。見到呢隻豬就嬲，用呢隻豬做總結啦。再見，拜。我攞唔到出嚟，真係會冧。